雖然唔多，都會有車行嘅。特別啊，紅仔嘅 ，OK。好，請你出嚟先，呢位先生唔該。係啦，我哋有個原理嘅 ，OK。嗱，佢好似佢嘅頭燈咁啦，我唔知係咪淨係得佢一個有啦 ，OK。我哋用頭燈咧，就有一較角度嘅，盡量都係啦，車照翻住個地下，又唔好好似佢咁照晒落，咁樣自己都係冇嘢㗎啦 ，OK。係啦，咁所以咁樣，好啦 ，OK， 係啦。咁喺呢個時候咧，請大家唔好20幾支電筒係咁照住佢 ，OK。如果唔係，佢都會盲嘅 ，OK， 亦都會令到佢好緊張、掙扎、跳走咗咧，或者行走咗咧，咁大家冇得睇㗎啦，得唔得？我哋都要保護翻呢個動物嘅，可唔可以？同打唔死，跟住咧日頭咧見到咧就會打死佢。係啦，即係佢日頭如果佢出嚟咧，就好容易俾人襲擊，係咪啊 ？OK， 所以佢選擇夜晚先出嚟，冇錯嘅，俾啲掌聲佢先。係非常好，非常好。係啦，因為夜晚出嚟嘅動物咧，都會係一般比較細膽啲嘅 ，OK， 係啦。咁佢哋出嚟主要係乜嘢咧？出嚟係貨去揾嘢食啦 ，OK， 或者係揾朋友啦 ，OK， 係啦。咁所以既然佢哋係咁細膽又怕醜咧，咁所以一陣間喺我哋行嘅時間咧，如果我哋太大聲講嘢，會點樣？會嚇親佢之後，佢又會點樣？走或者襲擊 very good 喎，係我唔係淨係走咁簡單，有機會襲擊嘅喎，係嘛？蟲仔即係一條係咁喺度躝嚟躝去，周圍都係蟲嚟嘅，係咪？係咪咧？有好多樹。咩樹？榕樹。松樹冇錯 ，OK。同埋榕樹。呢一個山頭咧，好耐以前咧，主要都係有一款嘅樹，叫做馬尾松樹 ，OK， 馬尾松，所以呢度嘅居民就會叫呢度做松仔園 ，OK。當然而家咧就已經種多咗好多唔同嘅樹啦，包括係鳳凰木啦、台灣相思啦，同埋呢個樟樹 ，OK。而家已經多咗好多唔同嘅款式啦。又唔會好急喎啲水流 ，OK。如果好大水嗰啲就係啦，比較靜啲嘅水，靜啲呢個水先會有啦。見到啦。見到，開燈係一定見到嘅，同埋而家比較光啦，啊，好有比較難睇嘅，有時咧螢火蟲係咁大隻嘅啫，或者螢火蟲係得咁大隻嘅啫，而佢着身嘅地方咧就係地嘅邊邊，所以係非常之細嘅一條線 ，OK。如果你會睇得比較清楚啲咧，大家要非常之嚇 ，OK。第二個冇住，慢慢嚟，係啦。冇照佢，唔好照佢，邊個照佢啊？因為我哋啲光唔得。係啊。誒，嗰度啊，嗰度啊。邊度？係啊。你定一定邊度？我睇下。用你電筒。係冇錯。自己開。黑色㗎。係啊，貼紙啊，佢真係。唔得，你用呢啲光唔得，唔關事，你用呢個光。唔好攞電筒，因為電筒係睇唔到㗎。唔好用電筒照啊，睇唔到㗎。有冇人估到呢個係咩嚟㗎？唔好好似我咁，淨係可以喺一邊，唔好搭過去，可唔可以？點解你先可以咁樣？係啊，因為我隻鞋咧就唔驚佢咬。有時候咧，有啲動物會匿埋咗，如果你去到佢個地盤咧，咁佢就會攻擊㗎。所以我哋要保持下小心。向下射啊！啊。未傳唔使急，慢慢嚟，逐個睇。哇！跌落你點辦？跌咗，唔好走，唔好喐，啊，唔好喐。你睇下先啦，佢好鎮定啊！唔好嘈。係啊。好細膽，你好犀利啊！冇事。
俾翻隻同學 ，thank you。阿 Sir 照住起埋睇唔係咁咩嚟㗎？咩嚟㗎？冇喐冇喐，好。電動蛙。喂，電動蛙，你咁樣。電動蛙咧喺南美洲嘅，OK。咁呢一隻咧就係香港嘅一個常見嘅樹蛙，呢隻叫斑腿泛樹蛙，係啦。喺邊度㗎？佢喺邊度？唔好行埋啊嘛。唔係啊，你喺邊度執佢㗎？阿妹唔好用個電筒照住。我捉佢嘛，嗰度。啱啱喺下邊捉嘅啫喎。OK，咁呢個係其中一款好常見嘅咁可唔可以香俾港嘅青蛙，唔好捉住。嗱，我爬過。你哋咧能夠做嘅嘢咧係，佢好似好怕光啊！我拎攞住。佢好怕光啊！你哋可以做嘅嘢咧，喂，照住，幫幫我打個燈係唔該，拎實啊！係啦，你哋可以做嘅就係輕輕，即係而家電筒出嚟啦，即係而家係。你手指呢個第一字輕輕掂一下啫。我唔要。 OK。唔掂就唔好搞佢啦，掂就掂係啦，冇錯。 Be gentle，唔好撳落去，掂下啫。嘉琪，你摸一次。好舒服㗎，電蛙好舒服㗎。咁大力。濕佢咯。係啊。有冇黏㗎？啊。你再貼一貼。好啦，嗱，咁你見到咧，佢樹蛙啦，咁佢嘅手指頭咧會有個圓波波 ，OK， 係一個好似你睇到噶啦，用眼睛係啊，使用眼睛嘅，因為我哋睇嘢咧。唔好笑佢啊！個電筒收埋好唔好啊？熄咗佢先啦，暫時熄咗佢先。啊，咁咧，嗱，你見到佢個眼咧，黑色嘅部分好少係咪？係啊。因為我哋嘅光太強烈啦 ，OK， 令到佢嘅瞳孔收縮啦，變咗蒙豬眼冇錯啦 ，OK， 係啦。咁佢手指頭前面個圓波波咧，係一啲吸管狀嘅位置啦，等佢可以去攀爬佢啦。唞唔唞到氣啊？梗係唞到啦，你見下佢下巴有冇喐啊？但係你壓住佢喎。呢個我梗係唔會攣到佢唞唔到氣啦。OK， 係啦。你見到佢都冇扁到，明哥夠啦。嚇，佢個腳咧嚇都會比較長啦，嚇，亦都係有個，因為你平時跟住唔怕冇事嘅，冇事啊，冇事嘅。想出嚟嗰種。出嚟啦，出嚟。你夠膽啦！你夠膽。咁啊，呢個青蛙咧。有一個特徵嘅，就係佢嘅背脊咧有個 X 狀嘅，佢俾佢睇同嗰隻貓一樣喎。係啦，有個 X 狀，係咩？同隻貓一樣。同隻貓一樣。佢個背脊咧有個 X 狀。我睇唔到。一陣間到你哋，一陣間先，一陣間。見唔見到井啦？你望下。花紋嚟嘅啫，你見到有個花紋好突出嚟嘅。嗯。OK， 花紋嚟嘅啫。我想睇佢隻腳。咁你而家見到佢係啡色啦。咁其實所有嘅青蛙或者係其實好大部分嘅兩棲爬蟲類咧，都可以輕微地控制佢嘅顏色深淺嘅。OK， 所以佢有時會係可能去棵樹嘅時候，近啲樹皮咧，佢會比較深嘅啡色。OK， 如果佢啲淺色啲嘅地方咧，佢係會變成黃色嘅。咁有冇綠色㗎？綠色就第二款先有啦。OK， 點解佢要係呢個顏色啊？你覺得？保護色。保護色啦，冇錯啦。OK， 保護色咧係雙向嘅。第一可以保護自己，唔好俾人捉到佢啦。第二就係俾佢其他佢想食嘅動物發現唔到佢用嘅。OK， 所以保護色係雙向嘅。同埋佢呢個唔跳嘅？呢個係呢個品種會安靜啲，唔好用電筒照佢，係啦。激烈嘅。電筒放低。咁呢一隻咧叫做。可唔可以摸佢啊？先，一陣間先，而家聽人講嘅。係啦，我哋睇下先。頭咧個嘴細啲嘅，好狹小嘅口咁樣。OK， 所以呢個叫花細合口啊。咁啊，呢個唔係 BB 嚟㗎，呢個已經係成年人嚟㗎啦。OK。我未俾佢咁大隻㗎。嚇 ？BB 咁大隻㗎？BB 係啊 ，BB 好細隻㗎。咁大隻。咁遮住啦，卡。你高過佢，你點都睇到啦。我睇唔到啊。
誠實啲用眼睛，係啊。咁呢一隻咧，多數都會匿喺一啲嘅枯葉啦，或者一啲枯木裏邊啦。咁呢個都係呢個唔係樹蛙，呢個係地下嘅青蛙。OK， 所以你見佢腳咧嘅手腳咧嘅手腳都比較短一啲嘅。OK， 比較短一啲。啊，當然佢會識跳啦，但係佢主要都係爬行為主嘅。都係行緊啦。係啦，慢慢行。我都未睇啊，可唔可以？佢好大隻啊！佢攞佢。可以。趁而家如果有需要，不如飲啖水啦。如果有人提出嘅話。咩嚟㗎？唔好掂。好，呢邊個攞手佢啊？就係你哋。OK。你哋屋企樓下公園咧，都經常會見到㗎啦。OK。呢隻叫做黑框蟾蜍。第三隻嚟嘅。係咩事？而家呢個狀態咧，唔敢食啊！好，我想問下，點解佢叫蟾蜍唔叫青蛙？明明一樣樣嘅啫。點解佢唔夠膽食佢嘅？我哋答咗正確問題。你都因為佢叫蟾蜍。點解喺呢邊上面？因為上面有啲係啊。好污糟嘅，佢係乾身嘅，你講好污糟嘅，硬骨骨嘅。你做咩話佢污糟啊？蝦仔，我見到佢喊緊啊！我就俾電跑冇電過啊！我都冇電。